我覺得做一隻碟最緊要係有趣，最緊要做乜嘢都好有趣，有趣你哋就會再發掘多啲，再去了解多啲，想做多啲。咁其實 netbook 而家就時下最流行啦，最方便用啦，同埋最時尚嘅一啲產品嚟嘅。其實你講緊咧一部機咧呢啲咁嘅 netbook 咧，其實咧用嘅時間咧，你預翻大約至3個鐘至6個鐘嘅。咁而家就講一講我哋部電腦啦。咁其實好簡單啦，我諗 Power On 大家都識㗎，即係一個 Power On 嘅掣啦，喺大家嘅左手邊啦。咁開完機咧，你大約等分零鐘啦，咁正常嘅 lock-in 嘅程序啦。咁開咗之後咧，其實你就會去咗一個我哋 wallpaper 嘅界面㗎啦。咁 wallpaper 界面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就會咧喺桌面已經擺咗 Arduino 嗰隻碟㗎。咁其實咧到時咧我諗就會同 Monster 嘅一啲headphone 啦一齊 set 咗之後咧，其實你就我 suppose 咧就會係咁樣一個 headphone。咁呢度咧有一個係咪，一個係 headphone 嘅。第一個係 headphone 啦，咁大家記住啦。咁 headphone 入咗落去嘅時候咧，咁如果我當我係 customer 啊，咁你哋去 sell 俾個 customer 話試聽 Juno 嘅碟啦，其實好簡單，只不過係 double click 嗰個 file 就可以播到首歌㗎啦。咁就大家睇翻咧，我哋張 leaflet 咧，咁其實有個好似有個耳筒咁嘅物體啦。咁其實呢個係咩嚟嘅咧？係一個杜比 headphone 嘅認證嚟嘅。咁其實咧唔係好多嘅 netbook 有呢個認證嘅。咁我哋部機咧就會有呢個認證啦。咁其實係有啲咩好處咧？就係聽歌嘅時候 surround sound 靚啲啦，好聽啲啦，個震音效果好啲啦。咁好簡單啦，而家有3首歌喺個 folder 裏邊。咁我索性咧，只不過咧係喺一個其中一個 file 啦，我哋不如揀藥水3千啦。咁而家咧就係冇任何嘅效果嘅。聽唔聽到有啲分別 surround 咗？頭先係即係冇嘅話咧係好 flat 嘅，即係正常你喺屋企聽嘅嘢啦。咁其實一加咗嗰個效果嘅時候咧，就會係 bass 重啲，然後 surround 好啲嘅。嗱，其實咧我哋咧呢一張 leaflet 啦，我叫 handbill 啦，其實我哋就叫機身勁輕勁薄，上網勁快勁爽。咁呢啲潮語啊，咁唔係淨係玩個機面啦，咁其實連個 palm rest 呢啲，我哋呢度叫 palm rest 啦。咁其實連個 palm rest 都會玩埋嘅，咁所以就會係得意啲咯，即係靚啲襯，即係一個 fashion 嘅一種 items 咯。